大家好，又係我次郎啊！咁經歷過禮拜日嘅打比賽馬之後咧，大家知道啦，都啲賽馬都好蠱惑噶。咁見到尾場報聞人心聲，咁騎法你都知道咩料啦。隻馬仔湧上嚟，但係鬆晒韁繩。咁就所以我成日叫大家就小賭怡情啦，唔好孤注一擲啦。咁嚟緊今晚跑呢個泥地啊，泥地就全泥野宴啊。咁我呢一條片我會介紹翻一個位置 Q 過關2串3嘅。咁就係第一關我會要第二場嘅5班1000二米啦。5班1000二米拆咗2組啊，咁所以分薄咗啲馬嘅。咁呢一場咧，我首選就要翻隻咧，就係呢個嘅9號標誌多多。咁都係啦，上次黃寶來騎得都好出色噶啦，贏完都係加多幾磅嘅啫喎。咁今場咧，對手都真係分薄晒，冇乜對手。咁我覺得佢都可以用翻上一次嗰招啦，都係輕磅啦，前面放啦，放下就翻到噶啦。咁第一隻會揀翻9號嘅標誌多多。咁第二隻咧，我就會要翻7號嘅準確。呢隻馬咧，其實同田泰安係夾啲嘅，因為前一次都衝贏咗，仲要贏隻謙謙君子過幾馬位。咁睇翻個磅位啦，其實都係加翻比上次贏馬都係多咗6磅。咁隻謙君子都好重，係好重133磅。咁變咗我都係會首選要翻，第二隻要翻隻準確嘅。咁呢一場會介紹9號標誌多多同埋7號嘅準確。第二關啦，就要5場4班1000二米啊，都係4班1000二米拆咗2組啊，都係會分薄咗啲馬嘅。咁呢場嘅位置 Q 我會提供翻，第一隻就要翻3號嘅贏得自然啊，都係黃寶嚟啊，因為有10磅減啦。其實上次贏成3個馬位啊，贏運來勇士啊、超加咁都真係幾有說服力嘅。今次贏完都係加9磅，雖然排過11檔，我相信今場馬唔會太多快貨馬，咁佢可以順其自然響外邊咁拍上嚟，睇下放唔放到啦。係啦，咁希望佢成功啦。始終黃寶嚟都經驗都唔係真係太多，咁就希望佢可以順利做到埋到欄啦。係啦，咁第二隻我會介紹翻2號嘅實力哥。咁呢隻馬咧成年冇出噶啦，但係其實呢隻馬泥地係超強嘅。因為有啲傷患啦，咁令到佢成年冇操到啦，咪冇出到啦。但係佢其實啱啱3月份嘅一個試閘啦，其實係放翻嚟贏成5個馬位嘅。咁我覺得呢隻馬應該 keep 得翻嘅。咁而且個磅數唔係話爭太遠。咁就係咯，希望佢一翻出嚟有表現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場呢關就係揀3號贏得自然同埋實力哥。咁記得啦，支持我哋頻道記得訂閱咗先啦，咁就先知我哋出片嘅。咁另外咧就記得啦，係啦，經歷咗咁多嘅一啲騎師咁嘅戲嘅表現啊，一啲咁嘅咧，所以大家真係記住啦，小賭怡情啊，就唔好孤注一擲啊。咁希望大家旗開得勝啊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多謝晒。